有一個非洲嘅故事，係講關於天主嘅。呢個故事咧個內容就係咁：有一日，天主落嚟去非洲嗰度旅行，佢望到咧非洲呢個咁大嘅洲，其中有一個部落係冇咗信仰，佢哋唔信天主。於是天主咧就企喺一塊好大嘅田嘅中心，個田嘅四個角咧都有4個男人喺度工作緊嘅。呢幾個人咧見到天主企喺度，企喺田嘅中間嗰度，佢哋睇到佢，望咗佢好耐，跟住咧佢哋就跪低朝拜天主咯。天主跟住就消失咗，但係佢睇下有咩結果呢？呢4個人返到去佢哋嗰條村嗰度，就召集晒所有啲人出嚟，話俾佢哋聽，佢話真係有天主㗎，天主顯現俾我哋，天主好關心我哋，佢嚟到我哋呢度顯現俾我哋，親自嚟探訪我哋。嗰啲人聽到之後咧，就開始誠心朝拜天主，同埋誠心去祈禱。佢哋睇到呢4個人咧係有神視嘅，佢哋竟然睇到天主。咁但係有一個鄉民咧就開始問啦，佢話：你見到天主啦？天主件衫咩顏色㗎？第一個就話：天主件衫係紅色嘅。跟住第二個咧就話：唔係，天主件衫係藍色㗎。第三個咧就話：你哋都錯，天主件衫係綠色嘅。第4個就話：你都癲嘅，天主件衫係黃色㗎。佢哋就開始爭論啦，拗下咧就打交添啦。到最後咧就分裂成為4派人，彼此仇視啦。我話綠色，你話藍色㗎，大家咧就鬥睇下邊個贏，冇朋友做。後來經過少少嘅反省啦，佢哋都同意咗啦。好似今日特朗普同嗰啲國家，我哋講和啦，大家搵一個協議啦。咁佢哋反省過之後咧，唔再拗啦，唔再爭論啦，佢哋搵到一個共同點，就話佢哋睇到嘅天主咧，只係少部分嘅天主，冇睇到全部嘅天主。咁所以咧，佢哋覺得個個都有佢啱嘅部分，但係唔係個個都錯㗎。如果我哋肯開放自己，從別人嘅角度去睇嘢嘅話咧，對天主嘅形象會帶嚟更大嘅認識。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，你哋睇到我今日着嘅祭衣係咩嘢色啊？今日係天主聖衫，禮儀上應該係白色嘅，白色。但係今日都係常年期嘅開始喎，常年期係綠色嘅，所以呢個綠色。但係天主聖衫係大過常年期，所以主色係白色，綠色少啲，都表達咗已經開始常年期咯。但係我冇忘記到今日係天主聖三節，好大嘅節日，所以我條帶有聖聖聖，你一陣間睇清楚啲，係代表天主聖父、
聖子聖神。喺禮儀上冇得拗，冇人咁話我錯㗎。你話白色，我有白色；你話綠色，我有綠色；你話天主聖三，我有天主聖三。睇你邊個角度去睇就得。天主係大過晒我哋所有嘅人，我哋唔能夠完全明白晒天主嘅計劃或天主嘅事。我哋世上嘅事都要掙扎去明白，但我哋都冇法子明白晒世間上嘅事，何況天上嘅事呢？你讀幾多書，你都冇法子明白晒天上嘅事。只有智慧呢份嘅恩寵呢，先至幫到我哋明白多啲。所以天主聖神係智慧之神。如果你有聖神嘅啟示，你就會明白多好多嘢。重要嘅就係，如果我哋喺認識方面，喺知識方面，我哋出錯嘅話咧，我哋所有嘅嘢都會係離開個重心。今日嘅重心係天主聖三，所以表達天主聖三禮儀上叫我哋着白色衫，神父好啱着白色衫，我都着白色衫。但係天主聖三過咗之後咧，聽日係常年期嘅第11周啦，另外一個節日。咁聖三我哋都冇忘記，我哋求天主賜俾我哋聖神去光照我哋，使我哋明白多啲道理。我哋點樣先能夠正確地祈禱呢？點樣先能夠同天主有正確嘅關係呢？如果我哋一開始就對天主有錯誤嘅認識，其他嘅嘢都可能會有出錯。我哋信徒點樣睇我哋嘅生命呢？聖神帶領我哋去睇到，我哋要見到天主對我哋嘅愛，我哋對天主嘅愛作出適當嘅回應，咁我哋嘅生命就係有意義嘅。要話俾人聽，天主係點樣㗎？我唔知，我睇唔到天主。我哋要從耶穌開始啦。耶穌降生成人，所以係睇到佢，中途睇到佢，我哋睇唔到佢，但我哋從聖經，我哋睇到耶穌係點。聖保祿佢話，他即係耶穌係無形天主嘅肖像。耶穌自己都話，邊個見到我就見到父。所以佢係無形天主嘅肖像。喺耶穌身上，我哋睇到天主係點樣嘅。咁耶穌俾我哋睇到天主係點樣呢？最可愛、最完美嘅，我哋喺睇到耶穌嘅就係一個善牧。耶穌係善牧，佢話我係善牧，我為羊犧牲我嘅生命，我哋就係佢嘅羊，所以佢愛我哋，愛到犧牲佢嘅性命都唔介意。所以呢個就係耶穌最完美、最可愛、最值得尊敬嘅形象，善牧。所以睇耶穌，我哋就睇到天父都係善牧。佢睇到非洲人冇晒信仰啦，佢可憐佢哋，佢要救佢哋，所以佢落嚟俾佢哋睇到，我係關心你哋嘅。所以嗰4個人翻嚟話俾佢聽，我哋見到天主，但係啲人就挑戰佢啦。咁你話俾我聽啦，天主着咩衫？咁佢話啦，收尾嘅結論就係咯，你唔同嘅角度你睇到天主可能着唔同嘅衫。聖母顯現有時都唔着唔同嘅衫噶，花地瑪顯現佢着白衫，喺路德顯現佢就有白色帶藍色嘅。
藍色唔係主色，白色係主色，藍色呢個係路德聖母嘅形象，都係聖母嚟。所以着唔同嘅衫，唔能夠話你有好多個聖母，都係一個。天主都係一樣，可以唔同嘅方式顯現俾我哋。咁我哋要盡量去明白佢想帶嚟乜嘢信息啦。我哋喺耶穌身上見到天父對我哋嘅愛。聖神係邊個呢？我哋又睇唔到聖神。聖神係聖父聖子之間嘅聯繫，亦都係我哋同天主聖父聖子之間嘅聯繫。佢嘅智慧令到我哋能夠同天主聖父聖子結合，佢嘅智慧亦都令到我哋同人之間和諧相處。天主聖三嘅奧秘唔係用嚟爭論嘅，甚至可以話唔係用嚟研究添啊！天主聖三係用嚟祈禱嘅，我哋向聖三祈禱，學習天主聖三彼此嘅共融同埋愛。我哋真誠咁祈禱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學到聖父、聖子、聖神點樣愛我哋，聖子點樣為我哋犧牲，我哋點樣為主作見證，肯為主為人犧牲，表達我哋嘅共融，我哋嘅愛。我哋生活喺聖父、聖子、聖神嘅世界裏邊，呢個世界唔係喺太空，而係喺我哋每日生活緊嘅世界當中。所以頭先嘅故事，非洲嘅故事咧，可以幫到我哋明白，天主唔係喺太空，天主就係顯現喺我哋而家住緊嘅地球。所以嗰個虛構嘅故事又好，就係話俾我哋聽，佢都唔嫌棄非洲人冇咗信仰，佢嚟親自俾佢哋睇到，我愛你哋，我關心你哋，所以唔使搭火箭上去揾天主啊！天主就喺呢度，天主就喺呢間聖堂，天主就喺我哋嘅心裏邊，天主喺我哋生活當中，唔使讀好多書，你只要明白天主就喺度。咁我每日祈禱，天主就喺度。我哋求天幫助我哋明白好多我哋唔明白嘅嘢，佢唔會用咁高深嘅學問話俾我哋聽。佢話我就喺你心中，你熱心祈禱，誠心祈禱，天主會派聖神賜俾你哋最高嘅智慧，使你而家唔明白嘅嘢，你會明白，而且明白好多，未必全部都明白。所以我哋咁樣過天主聖三節係非常之有意思嘅。